轉睇下兩個社民連成員向行政長官曾蔭權示威被控擾亂公眾秩序，兩個人控罪都唔成立。裁判官話呈堂嘅錄影片段唔能夠證明曾蔭權同被告有身體接觸。律政司發言人就話，刑事檢控科會研究係咪以案件程序嘅方式向原訟庭上訴。兩個被告社民連成員黃俊傑同埋黃浩明，聯同一批支持者到九龍城裁判法院聽取裁決。案發喺今年3月1號，兩個被告到尖東向行政長官曾蔭權示威。曾蔭權事後聲稱被示威者撞到醫院驗傷。裁判官判案時話，兩人喺科學館門外嘅公眾地方衝向警員同埋保安員，同埋攔咗特首嘅去路，構成擾亂公眾秩序嘅行為。但兩人並冇對其他人造成人身損害同埋財物損失。控方亦唔能夠證明兩人破壞社會安寧同埋激使他人破壞社會安寧。而被告黃俊傑喺事發時雖然同曾蔭權相隔只有1個身位，而曾蔭權隨後撳住胸口，但錄影片段唔能夠證明兩人有肢體接觸。喺疑點利益歸於被告下，判兩人罪名不成立，但唔代表法庭贊成兩人嘅做法。裁判官話兩個被告並冇刑事記錄，而且品格良好，係對佢哋今次裁決嘅有利因素。兩個被告話滿意裁決，認為無需改變日後嘅示威手法。策略可以有一個嘅變形，我哋第日可能有好多嘅唔同嘅花款可以去去抗爭。佢哋強調一直都係以和平方式示威。無線電視記者劉俊安報導。而獲判無罪嘅黃浩明再牽涉另一宗案，佢同社民連主席陶君行下晝到北角警署報到，佢哋被控以非法集結同協助組織非法集結，每個人自簽300蚊保釋，下個星期4提堂。事發3月6號反預算案遊行結束之後，一批示威者喺政府總部外集會，之後衝出皇后大道中嘅馬路唔肯走，同警方衝突。警方當晚拉咗113個示威者，4個人被起訴。消息話其他人獲撤銷控罪。